之後就係梁靜林玩 Foxtails。好啦，今集咧我哋咧就去一個位置嘅。咁咧我哋又會去一個科華嘅叫個名。咁咧嗱，我哋咧帶大家去啊，唔好自己偷懶去嗰個乜嘢科啊，唔好自己偷懶一嘢去到嗰度。咁我教大家點樣行咧，就係咧行到嚟落去下邊咧，呢度咧會有個 secret 嘅。咁咧你撳咗縮細咧，咁咧你就會見到好多老鼠。不過咧佢係好人嚟嘅，所以佢係唔會攻擊你。好啦，今集係會玩到去20樓嘅。High to 104。好嚟啦，一開頭簡單嘅一開頭。高啊跳路。呢度啊結冰嘅波。一眼住先。咁咧佢而家結冰咧，我哋又攞冰劍回復咗我自己先。好啦，佢再開咧，之後我哋再嚟攞大人打先佢，咁就打電話。因為咧，我教咗每一次咧，可以行去一個位置。嚟啦，下一個，一個。一個嚟嘅。呢個呢個，OK，呢一個咧就唔知。當然都有咁嘅，或者尖嘅話咧，因為如果係有錢又有尖嘅話咧，咁我就會輸緊㗎啦。如果 cutting 嘅話咧，最好攞波先，因為波咧最少都會。即係第二下咧就會爆損一血啦，而家血係會爆損嘅。OK，一嘢爆炸咗之後咧，我哋再攞冰落去先，因為咧好麻煩嘅呢件事。好啦。爆冰之後咧，再住佢，到佢咧到我等於盡我嗰啲咁樣嗰啲顏色為止。好啦，今集我哋都係主要目的係去到30至40樓嘅，因為咧可以好大啦。呢個咧其實咧有一個係爆盾嘅，尖嘅嘢咧係爆盾咯。啱啱知嗰度，nice 咧，佢一血咧係我因為咧爆嗰啲嘢嘅。點解會唔同嘅咧？因為咧我已經攞叻咩毛嚟嘅喎，唔怪之啦。我嗰個係惡夢模式啊，啱啱教嗰係。咁咧，我而家就教翻有 RPG 啊。好，我經常好友同埋大家咧就係一個叫15BP，唔係 BP。如果係 call 嘅話咧，就會遲啲嘅。咁好多數都係會like 嘅。不過咧39樓我就預備開始 call 啲嘢。哎呀，咁打。
頭仲尾。如果轉頭仲尾咧，去到一嘅應該係中間嘅，一下第一個估嘅已經搞掂啦，一個太 easy 啦，哇！咁咧我會咧 show 大家點樣做我哋嘅觀眾波友嘅，咁咧如果想做觀眾波友係免費嘅 ，Roblox 就係免費嘅。如果係觀眾波友係 Roblox。如果係想免費嘅話嘅觀眾波友係要喺啲遊戲度嘅，因為喺 YouTube 就冇嘅，冇嗰啲點講好難講。每個第9日咧都會有boss打嘅。先唔講佢先，OK，咁會爆紅㗎啦，即係啱啱就話個飛鏢咧係會爆紅㗎啦，雖然因為過關又要。其實踩緊單車又會，即係踩緊單車又玩緊咯。我屋企嘅扮單車，一個 boss 嚟啦。咁咧建議大家用炸彈嚟傷害家人嘅。OK，first 咧。我哋咧一開頭咧就會乜嘢都又話氣，喂，冇效喎，要有做乜？OK， 而家，即係其實咧嗰啲 red note 同埋 blue note， 反擊，死啦！大鑊！red note 開始嬲啦！又應該。骨係冇事嘅，搞掂。OK， 搞掂之後咧，可以落去下一層啦。去下一層後咧，因為我過關係會冇咗係木咗嘅，不過咧啲火嘅人咧，一下 KO 搞掂，用一個回合就搞掂啦。Charmander，你幾時喺 Roblox 啊？OK， 雞，哎呀，太快啦！太快所以，我係會，哎呀，真係 miss 得成點啊！一下 KO。我就話佢嘅一定係未搞掂嘅。
佢想比下。有啦。嗰下咧咁就得。OK， 都冇事嘅。我呢個寶貝。哎呀，扣一去添。不過唔緊要嘅。因為我一下 KO 佢哋。因為喺冰劍咧，佢係會幫你加20%嘅傷，20%嘅血啊。其實我而家係加10血咯。另一個清最難打嘅國王嘅隊友咯。我記得哇！佢呢一個清咧，因為係冰國王嘅手下啊，所以佢嘅傷害力咧比較。佢係冰國王嘅點講？佢都好類似冰國王嘅，都係佢叫做冰國王嘅第2名最大，第2最大最難打嗰隻咯，第2最大。我記得冰國王仲有一隻嘅，好我 show 俾大家睇啦。喺呢一度嘅，要俾啲時間嘅。咁容易揾啦，一個咁咧佢有咧尖啦，同埋佢識得飛起嘅，佢又識飛起又識又有尖咯，又識飛起又有尖。除咗 RPG 係可以打飛起同埋有尖咯，但都係咁咧呢個咧就要係一教你咧點樣用呢個炸彈嚟炸死佢咯，教你打佢，不嬲都係用炸彈嚟，正常咧係要用炸彈嘅。哎呀，中咗一滴。哇，好多血啊！好多人你冇咁誇張啊！哇 ，hamburger， 不過唔使擔心嘅，我一下 KO 佢嘅其實個招幾時？嚟啊！倒佢，炸佢起身，炸起身嘅先啦，拜拜。我哋先有炸起身，一嘢先冇炸佢。因為咧 pass 咧係一個回合，pass 嘅係一個回合，係 pass 一個回合係咁咯。又係佢啦！我總之就要 KO 佢啦。搞掂。搞掂。見到嗰個乜嘢石雕像嘅，下一個樓層咧就會見到石雕像噶啦。咁咧你就會見到咧龜㗎 KO。
新嘅，係啦。等我 pass 先佢，等佢摸一定去啦。我唔使起身嘅話，我唔使起身嘅有啲位，因為我 miss 過一次咧，第二次咧佢一定會殺我嘅，佢會攻擊我成9血啊！之前係隨意，或者係減1血啦。功夫係減1血之前，普通攻擊係減隨意2倍，隨2倍傷害。嚟啦！一中，打中，好嚟啦！大家係咪見到啊？一定係係咧，係第一集咧最難打嘅都叫做係佢叫做咧，佢叫做係。佢係咩波第1名嚟㗎，咩波第1名嘅 boss， 因為咧佢嘅傷害力咧比較多啊。好下一個石雕像咧，下一樓有4個佢哋嘅。好嚟啦！喂，捉啊！捉嘅傷害咧冇乜嘅。第一集嘅傷害力咧係低嘅，不過最慘你係冇得轉翻就係咧，我可以教大家咧點樣可以點樣攞到一個國王。首先咧你就要咧唔知點樣擊敗啊，之後咧我哋同佢合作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可唔可以？佢問下我哋可唔可以執我？即係因為我哋唔可以啊。因為呢隻波嘅係超難打嘅。佢好啊，好用。因為咧喺咩波咧，最多人係死喺呢度嘅。哎呀！喂，打！先啦，玩到一半㗎啦已經。25樓就已經玩到一半㗎啦。好啦，追嘅 like and subscribe， 到嘢subscribe my channel。喂呀，追嘅 like and subscribe my channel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